嘅熱血溜冰特訓。尋日有冇睇溜冰啊？真係好有型啊！大雄都有睇啊冇啊，因為我嗰陣喺度睇緊獅頭人啊。似大雄會做嘅事，真係幼稚啊！溜冰選手真係犀利呀！如果我都可以溜到咁樣嘅話就好啦。咁我都去學下溜冰先。你想學溜冰，仲想溜到好似職業選手咁？最好就盡量簡單啲。天氣都已經咁凍噶啦，仲要特登走去冰上面玩，咁傻都有噶。你咁講又有道理。哥哥，多拉美，我趁今日蜜瓜包做特價過嚟，點知一嚟就見到大雄咁慘。吓？難得大雄咁有衝勁去做一件事，哥哥你嘅職責應該係要全力支持佢啊！咁我又未至於好有衝勁。咁大雄你係咪想學識溜冰啊？我想唔想呢？多拉美，我睇大雄個樣，佢應該就唔係真心想學溜冰啦。所以你哥哥你就係喺呢方面做得唔夠好啊！吓？由而家開始努力嘅話，就算係大雄，將來都有機會成為出名嘅選手嘅。真係嘅，出名嘅選手。只要肯努力，夢想就會成真。等我做你教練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練習。係咪真係會咁順利呀？用呢度做練習場地就啱晒啦。喵！真係呀，唔練習就學唔識噶啦。好凍啊！哆啦 A 夢。啊！我諗到一個好辦法啊！我將面盤拎去花園等啲水結冰，然之後再用縮小電筒將大雄佢縮細，喺度練習就唔凍啦。不過呢間房嘅氣溫咁暖。救我！啊！一日都係因為哥哥你想慳功夫，先會搞成咁。哎呀，始終都係要喺嚴峻嘅環境下練習先至得。多拉美，係咁，我哋就出發啦！好，開始練習啦！我頂唔順啊！有冇搞錯啊？真係冇你哋辦法。咁嘅話，日要用呢樣啦，滑行氣咩嚟㗎？體。只要噴咗呢啲氣體，就可以喺任何嘢上面滑行。有事不宜遲，我噴。咁心急都有噃。你講咩話？冇嘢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停唔到落嚟嘅。而家哥哥大雄就隨時隨地都可以練習到溜冰啦。原來係咁。食茶點啦！嚟啦！輕鬆好輕鬆啊！呀呼！大雄，冇事啊嘛？我暈啊！嗱，食啦！我唔客氣啦。連隻叉都變到咁線，忍下啦，忍到你學識溜冰就得噶啦。唔係啩？我嘅茶點啊！呢度有足夠嘅空間俾你練習。嚟，哥哥都一齊啦！哇！點解連我都要啊？多拉美。有人一齊練習嘅話，可以激發到大雄嘅鬥心噶。有啊有啊！搞錯啊！你哋唔
佢哋做緊咩啊？冇可能嘅啦！無論大雄點練習，都唔會學得識溜冰嘅咧。冇啲咁嘅事啊！大雄佢有信心可以留得好過你哋兩個噶。唔係噶，哆啦美。因為大雄嘅目標係要成為出名嘅選手唔係噶，唔係噶，我都知自己冇咁嘅天分。你喺度講咩啊？只要努力就得噶啦。唔係啊，真係咁嘅，哆啦 A 夢。咁你就即管努力練習啦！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喎？大件事啊！咁你努力啦！努力嘅，我睇唔到大雄，大雄，嘿，我行先一步啦。等埋啊！點算好啊？哇！咩事啊？大件事啦！停啊停啊！哇，竟然去咗咁多人嘅地方。我哋救哎呦！得咗啦！係啊，大雄佢我好似開始掌握到竅門啦！哇！各位人抬我起身啦！佢翻到嚟啦！大雄識得溜冰，好小事啫！你終於學識咗點樣溜冰啦！犀利呀！咁算得係咩喎？根本冇咩大不了。好啊，我哋聽日喺溜冰場決一勝負。吓，好啦，大雄，你係咪真係冇問題噶？就俾你哋見識一下，我話你嘅溜冰技術點解會咁㗎？冇理由㗎！大雄，好痛啊！我唔記得咗要着埋對溜冰鞋去練習添。所以我先同你講要正正經經咁練習啊！放心啦，我會一直教到你學識為止。